學大家好啊！今日咧就輪到我做好書推介啦。咁啊，我知道咧，其實好多同學咧對於校長室咧都好似好多 fantasy 咁樣啊，即係唔知校長室到底係點啊？會唔會啊好嚴肅啊？或者係又好似啲律師咁啊，動咗90萬本書喺度啊？咁其實就唔係嘅，所以咧其實今次咧我都想除咗推介一本我覺得幾得意嘅一本書俾大家去睇之外咧，其實都等校園電視台嘅同學仔咧都可以入嚟我間房啦。咁其實我間房就好簡單嘅啫，我係完全走呢個簡約路線嘅，張台啊，甚至乎各樣擺設咧都冇乜特別係功能性就為主嘅。咁啊，甚至乎我後邊嗰塊 board 咧，陣佢哋可能都會喐一喐個 cam 俾大家睇下啦。咁其實咧我就從來都唔留一啲即係譬如咩教育局啊或者其他機構送俾我嗰啲嘢。其實我後邊嗰啲咧全部都係過往嘅學生，即係你哋啲師兄師姐啦，或者係家長啦，或者係老師啦，留俾我嘅一啲鼓勵嘅説話啦，卡啦、memo 啦，甚至乎有一張卡咧，其實我一陣都好想 camman 咧，就都 focus 下。你應該喺嗰張卡入邊咧，會揾到你哋嘅咁啊，賣個關子先啦。到底係你哋嘅邊個咧？咁啊，你哋可以一陣睇一睇嘅。咁應該好易認嘅啫，因為其實佢個樣就冇乜點變嘅。咁啊，我諗呢個都係幾特別嘅一件事啦。好啦，咁啊，言歸正傳啦，翻到嚟今次我想介紹嘅一本書啦。嗱，其實我台面咧而家有兩本書嘅，一本咧就我已經係第二次睇啦。我覺得係我人生嘅其中一本Bible， 即係一本聖經嚟嘅，係人生嘅一本聖經。咁啊，但係今次我唔係想介紹嗰本人生聖經，因為嗰本係比較悶啲啲。咁我今次咧係想講一本咧係好短嘅啫，甚至乎我諗你睇咧大概20分鐘至30分鐘咧已經係睇完㗎啦。但係你係可以重複再翻去睇，因為佢內容好簡單。但係佢教你一啲橋咧，我覺得係幾特別，亦都幾幫到同學嘅。幫到啲乜咧？譬如其實而家好多時咧，我哋都會話嚟緊未來嘅世界都唔係淨係講緊話要有啲乜嘢專才啦，即係譬如好似喺香港以前啦，你係乜師、律師啊、會計師啊、律師啊、醫生啊，咁呢啲咧就係一啲好熱門嘅行業，亦都可以俾大家一個好舒適嘅生活啦。咁但係嚟緊喺 AI 世代，講真，你而家有好多診斷，其實透過 AI 咧都已經做到啦。咁將來係咪仲係專才喺香港或者喺全世界都仲係咁重要咧？其實即係以我自己去睇咧，我就會覺得將來嘅世界咧，反而係越嚟越趨向咧，專才係有佢一定嘅社會地位，或者有佢嘅重要性，但係一個通才咧，可能係一個社會更加需要嘅一種人才啦。咁通才咧，即係話佢可能樣嘢都識，但係佢唔係一定某一個層面好深入，但係佢係樣嘢都識之餘咧，佢係有一個好強嘅適應能力，佢可以每樣嘢都跟住個世界去行，跟住去自己investigate多啲啦，去了解多啲啦，繼而學得應用啦。咁另外有一個通才嘅好重要一嘅 element 咧，就係成日我哋講咧就係話創意。咁我哋成日話培養學生創意，甚至乎培養老師嘅創意。咁其實我而家想介紹嘅呢一本書咧，就係講緊點樣去培養創意嘅。而家個社會咧有一樣好奇特嘅一個諗法咧，好似創意咧就係透過一啲好特殊嘅 training 突然間叮一聲，我由一個完全冇橋嘅人咧變咗一個好有創意嘅人啦。咁但係其實喺呢本書入邊咧，佢其實佢寫呢本書嘅人咧係一個藝術家嚟嘅。咁講真，藝術家好多時大家做出嚟嘅一啲藝術品啊，或者佢一啲行為藝術都好啦，大家都會覺得哇，真係點解佢會諗到啊，好有創意喎。但係其實喺呢一本書嘅作者咧，佢就話俾大家聽，其實大家以為有一啲好特殊、好獨特嘅 training 令到你有創意咧，呢件事係一個誤解嚟嘅。對於佢嚟講，咁佢嘅創意係點嚟咧？就係我哋平時成日都做嘅嘢，就係抄人啲橋，同埋佢會教大家咧，其實我哋人咧係唔可以太忙嘅。如果你24小時咧都喺度，即係你都係 being occupied 嘅，你俾所有嘅嘢霸佔住你所有時間咧，其實你係冇空間、冇機會有新嘅點子、
由你抄嘅嘢嘔出嚟嘅。即係我講個好明顯嘅一個例子啦，就係其實你有冇諗過，本身我哋已經有電腦㗎啦。咁你平時以前啲人啲做嘢咪喺部電腦度咁樣做啦。咁其實點解要發明平板電腦咧？即係其實對於我嚟講，我覺得平板電腦咧就係將人類僅有可以攞嚟思考下，或者再簡單啲，再退一萬步，放空下嘅時間咧，都完全occupy晒。你諗下，你幾時會用部平板電腦，或者攞住部電話撳唔撳？就係 even 你最 secret 嘅時間。你去廁所辦公嘅時間咧，以前我哋啲人咧就係、喂，你去廁所啊，抄份報紙啦，或者抄份雜誌啦，可能都係一啲時間俾你放空去睇下其他嘢。但係而家咧，你會點咧？而家啲人咧，我諗如果冇咗部平板電腦或者冇咗部手機咧，佢唔能夠入廁所辦公噶啦，佢出唔翻嚟噶啦，或者嚇。咁所以其實佢第一件事佢就要揾部平板電腦，其實就係將人類僅有空餘可以放空。其實如果你去辦公嘅時候完全放空咧，你都有啲時間俾你去沉澱下你嘅思想嘅。而家連呢段時間都冇晒啦，臨瞓你又係揸住部平板，揸住部電話。其實就係、我覺得呢啲電子儀器就係將而家呢本書入邊個作者講嘅一啲放空嘅時間咧都攞晒。嗱，咁我事不宜遲啦，我都講一講其實呢本書仔咧入邊會有啲乜嘢橋會同大家 share 啦。咁其實我 mark 晒好多位置嘅，因為佢其實真係好多好得意嘅嘢。但係佢用個好簡單、好舒服嘅手法咧，就話俾你聽。譬如佢呢一頁，佢就話俾你聽，將你偷嚟嘅嘢好好儲起。咁呢樣嘢講真，我自己都一路都有做嘅。即係我每年可能要講幾次開學禮啊、結業禮啊、畢業禮啊，要講下唔同嘅 speech 啊。咁或者喺家長晚會啊，或者喺啲唔同嘅場合咧，都要演講嘅。咁其實我演講背後嗰啲橋係點嚟嘅咧？咁其實好多時就係我睇到一啲好特別書啊又好，或者 even 呢個廣告都好啦，我覺得好特別喎，我就會自己儲起佢，寫喺本書仔度又好，或者用部電話個筆記嗰個功能記低佢又好。咁偷下嗱，即係你攞嗰一下咧，你唔知道幾時會用嘅，你點知邊一下你去到一個講 speech 嘅時候，你會用到啫？但係你儲起先，你覺得得意嘅嘢儲起。去到你真係要講嘅時候，你嗰刻嘅靈感，你係覺得我想講邊個 topic 咧？其實你有好多時就會攞翻呢啲古仔啦，呢啲小事咧，去做一個引子啊，或者喺你嗰段 speech 入邊咧，其中一個重心嘅先嚟㗎啦。咁啊，另外咧，佢都係講啦，話 start copying。咁你好簡單嘅啫喎，佢真係話你由而家開始就要去抄啦。即係嗱，呢樣嘢我亦都好認同，就係話。可能有啲人而家都會問，唐詩三百首又好，或者嗰啲古文又好，記嚟做乜鬼啫？我哋日常都唔係咁樣講嘢，我哋知乎者也，咁你真係講笑咩？你咁樣講嘢，人哋都當你黐線啦，係咪？咁我哋仲記嗰啲嘢嚟做乜？做咩要記嗰啲好即係流芳百世、流傳咗1000年嘅篇章？為咗乜嘢咧？而家打開部電話就可以 search 到㗎啦，啱。但係你諗下，你如果同人傾偈嘅時候，你會唔會真係揸住部電話喺度撳？你等我一陣先，我唔知道你講緊啲乜，我話 search 下，咁跟住去同人哋交流、同人溝通啊，即係冇可能嘅呢件事。所以其實我覺得適當嘅輸入同埋記住一啲嘢咧，就算喺而家有電話、有電腦好方便 search 到嘅時間咧，都需要累積一啲我哋覺得正嘅特別嘅嘢，要企喺個腦度。咁我哋真係需要用嘅時候咧，就容易啲去喺我哋 database 度抄翻出嚟，而 rather than 去喺個電話度揾出嚟啦。咁我唔會全部逐個去講晒啦，因為我其實都 mark 低咗好多。咁譬如佢都有講到啦，譬如佢話，你需要做啲乜啊？佢真係好簡單，我要啲 curiosity，即係對所有嘅嘢保持一個好奇心啦。如果你連啲僅有嘅好奇心都冇嘅時候咧，身邊所有嘅刺激或者一啲真係好特別嘅嘢咧，你都睇唔到嘅。OK， 咁kindness 啦，你有一個善心啦，跟住有個決心啦。因為譬如我頭先講到話，你要儲起啲古仔，儲起啲特別嘅語句，呢啲全部真係要一個習慣同埋有一個毅力咧，一路咁樣去儲積嘅。另外啦，佢話有個 willingness to look stupid， 佢就係話講緊如果中文啦就係大智若愚。如果你個人咧覺得自己樣嘢都好聰明好醒嘅話咧，你就唔會識得欣賞身邊特別嘅嘢噶啦。咁另外我諗到最後啦，佢有講到一樣咧，就係即係其實我而家都做緊啦 keep a logbook。
好嘅語句、好嘅一個片段，甚至乎你真係碌下手機啊，呢段片好正喎，你咪碌起佢咯，即係儲起佢咯。咁呢一樣嘢咧，就同我講到話我自己即係睇第二次啦，我覺得呢本書真係好值得睇。但係你大個少少先啦，呢本聖經咧就叫原則。咁係阿 Ray Dalio 寫嘅。Ray Dalio 係一個咩人咧？佢就係一個管理好大筆嘅基金，佢個間公司叫橋水啊。咁係管理好大筆資產，佢係有一個喺農村求其揾一間房就開始佢嘅生意，一路越做越大，講緊係幾十億甚至乎幾百億嘅資產係由佢管理嘅。咁佢而家基本上就唔再做基金經理㗎啦，佢就已經轉咗去寫書啦，將佢畢生佢自己覺得overcome 過嘅，或者佢自己覺得值得同大家 share 嘅嘢咧，無論係對社會、對世界，甚至對個人啦。原則呢一本書最主要係對個人嘅，咁去做翻一啲反思，同埋做翻一啲分享。咁佢其中有一樣嘢點解同呢本書有關咧？就係佢都講到咧，佢去管理佢自己咁大間公司嘅時候咧，佢都有 logbook 嘅。咁佢個 logbook 咧就成間公司一齊做嘅，所有嘅職員個 logbook 咧係記低啲咩咧？記低自己犯過嘅錯。嗱，佢唔係話一有犯錯即係一個員工就要好嚴重嘅處分或者啲乜。其實佢嘅 mindset 就係話，任何人都會犯錯嘅。我哋唔係系統性 keep 住 repeat 呢啲錯誤咧，其實冇問題嘅。但係我哋要知道自己點錯，我哋都付出咗代價啦。錯一定有嘢 suffer 噶啦。我哋付出咗個代價之餘，我哋有冇去攞翻一啲我哋應該要賺到嘅一啲經驗咧？佢就覺得，如果我哋唔寫 logbook， 唔將自己嘅錯誤點解會 make 呢個 mistake 呢樣嘢記低咧，我哋好快就唔記得咗，下次又 make 翻同一樣嘅錯誤噶啦。所以佢希望成間公司嘅人大家都唔怕認錯，認咗錯之餘記低自己點樣錯。咁其他嘅同事大家都可以 read 到嗰本 logbook 嘅時候咧，就希望盡量減低犯翻同一個錯誤嘅機會。咁我覺得其實呢啲幾成功嘅人咧，其實佢哋好多時啲諗法咧都幾一致嘅。咁所以喺呢度我都希望同學仔啦，無論你係記得一啲有趣有用或者你覺得好 meaningful 嘅嘢，呢一種 logbook 又好，或者你好似佢咁去將一啲錯誤記低，去提醒翻自己咧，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習慣嚟嘅。嗱，咁我今日要分享嘅書就去到呢度啦。咁我呢本書咧，我都會擺喺圖書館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去借啦，或者係有機會就叫阿 Miss John 去幫手買啦。如果仲有嘅話，咁一陣咧就等 Camman 咧去幫手睇一睇嗰張卡。咁等大家去估下咧，其實嗰個係邊個嚟啦？OK，唔該晒，多謝。